我心諗嚇，東南亞國家原來係咁樣嘅。富同毛毛終於嚟到新加坡啦。係啦，大家都知啦，平時兩個都有買下股票噶嘛。咁史蒂夫係用邊個 broker 嚟買股票嘅咧？咁平時咧我就會用翻香港嘅富途牛牛啦。咁其實就真係依家啱嚟到新加坡嘅富途毛毛嘅。係啦，咁富途毛毛究竟有咩好咧？就係咧佢一個 app 就可以買晒新加坡、香港同埋美國股票啊，同埋佣金咧都比銀行係低好多好多嘅喎。加上呢，佢嘅界面非常之清晰啦，同埋資料都非常之多嘅。冇錯，加埋啊呢個富途毛毛仲有個 desktop 嘅版本嘅喎，所以無論係做 day trade 啦，或者係做 long term investment 啦，都係非常之好用㗎。所以如果大家想開戶並且獲得呢個蘋果股票嘅話咧，就即刻去我哋下面條 link 度開呢個戶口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咁喺上條片咧就有觀眾問到一啲關於我哋嘅一啲資料啦，係咪？咁所以今次咧喺呢條片咧，我哋就講一啲關於我哋嘅一啲背景資料嘅。係啦，就講我哋點樣識啦，同埋點解會嚟新加坡做嘢咧？冇錯啊。咁想知道關於更多我哋嘅嘢嘅話，就記得睇埋落去啦。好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大家都成日問嘅就係，究竟我哋點樣識嘅咧？係啦，其實咧我哋喺大學識嘅，因為我哋係喺大學嘅時候係讀同一科嘅，所以我哋係大學同學嚟嘅。可以話係第一日我哋就識㗎嘛。係冇錯，即係開學嘅第一日我哋就識啦。因為我哋記得係第一個 project 嘅時候。係啦，就一齊做噶啦，已經冇錯。係啦，咁大概到而家為止，我哋應該識佢差唔多6至7年左右啦。都幾耐喎，其實。冇錯冇錯。講都唔知。真係唔知有咁耐，其實。咁耐係咯。好多人都會留言，有時問我哋兩個係咪情侶啦？因為點解可以咁熟嘅咧？其實就唔係嘅，我哋首先就澄清下先，我哋係朋友嚟嘅啫。冇錯，係朋友。係啦，咁講翻今日嘅主題先，我哋講下我哋當初點解會嚟新加坡做嘢咧？咁其實當初咧，我哋冇諗過真係會嚟新加坡做嘢嘅。咁一開始咧，我哋都係喺香港做嘢嘅。咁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就覺得好似有好多掣肘喎，同埋覺得個生活好似好苦悶啊。因為每日就係做嘢放工，做嘢放工，同埋已經住喺香港好多年啦。咁我哋都想換一換個生活環境，咁有啲新鮮感啊，個人係咪？咁之後大夫咧就開始 search 一啲關於海外嘅一啲工作機會咯。係啦。咁喺當我翻嗰上一份工嘅時候咧，就咁啱見到網上邊一個招聘嘅廣告，就係話喺新加坡嘅，咁就嗰時候膽粗粗就 apply 咗啦，就順便 send 咗俾佢嘅。係啦，咁我都 apply 咗嘅嗰陣時。係啦，咁就好彩啦，間公司就請咗我哋兩個，所以我哋一齊過嚟新加坡度做嘢嘅。冇錯啦，係啦，咁都好多謝公司嘅其實。係啦。咁其實一開始咧，我哋就冇諗過係直接嚟新加坡做嘢嘅，因為咧我哋只係諗住，喂，去海外體驗一下，生活一下或者工作一下咁樣。冇錯。咁啱咧，新加坡咧就好好啦，對外國人，因為佢好中意請外國人啊嘛。其實好多國家都中意請外國人嘅，但係咁啱新加坡咧就喺呢個東南亞地區啦，喺好近亞洲嘅地區啦，係好方便咯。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嚟新加坡做嘢啦。冇錯。其實大家如果想去外國工作嘅話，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好多地方啊，佢哋都有一啲 agent 嘅，幫人揾工嘅 agent 嘅。咁幫人揾工嘅 agent 咧，通常都非常之好啦，因為佢會推介你一啲公司啦，二嚟佢都會推介翻俾公司關於你嘅一啲個人資料嘅。咁喺 interview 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會喺中間幫你協調成個 interview 嘅過程咧，受聘嘅機會咧都會大大提高嘅。其實係啦，同埋有啲人就會好擔心啊，如果去外國工作咁啲簽證點樣搞咧？因為你又唔熟當地嘅一啲程序咁樣，係咪先？咁其實 agent 咧多數都會幫你搞埋㗎啦，你只需要交足你要交嘅文件就 OK 㗎啦。係啦，咁就唔使擔心咁多嘢嘅，其實咁好彩啦。當時我哋嘅 agent 都非常之好啦，就幫你搞晒所有呢啲程序上嘅問題啦，所以我哋當初就好放心過嚟新加坡嘅。冇錯，嗱，作為一個90後啦，我哋都唔算啱畢業啦，因為都畢業咗差唔多2年啦。作為一個年輕人咧，我覺得應該咧係要出去擴闊下視野嘅，即係出去工作啊，或者就算係出去其他國家留學啊等等嘅嘢咧，都係對即係個人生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如果你淨係留喺香港或者淨係留喺新加坡嘅話，你唔會見識到咁多一啲文化上嘅一啲不同啊，甚至乎係一啲人際關係上嘅分別咯。因為你學到嘅嘢真係好多，你去到外國嘅時候，一嚟啦，你唔識個環境啦，係咪？你唔識個環境，你要學識適應啦。二嚟咧，要開始照顧自己咯喎。再嚟咧，就係因為新環境嘅關係咧，你個人會覺得你好想探索一啲新嘅嘢，係咪？咁個人生都過得更加充實啦，係咪？冇錯。咁你喺新加坡之後，你真係會變得獨立好多㗎，因為咧你已經冇咗父母嘅身邊啦。咁其實大小事都係要自己處理啦。無論租樓啊，你或者去開一啲電話卡啊、交電話費啊等等嘅嘢，都係要自己搞掂嘅。咁其實係會令你個人咧變相係會獨立咗非常之多嘅，同埋學到好多嘢咯。因為你唔出國做嘢，你唔出去住嘅話，你都唔會體驗到原來出去住或者出國做嘢係需要咁多嘅知識。咁所以真係學到非常非常之多嘅。所以我哋都非常之鼓勵時下嘅年青人啦，一定要出去做嘢。走出香港，就唔好困死喺自己嘅一個
comfort zone 裏邊啦。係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就講下我哋一開始啊，未嚟新加坡之前對新加坡嘅印象係點樣嘅咧？咁我其實未嚟新加坡做嘢之前咧，我都嚟過新加坡一次㗎啦。咁我之前嘅片都有講過啦。第一次嚟新加坡嘅時候咧，我係去旅行嘅。第一個印象咧就係新加坡同其他東南亞國家一樣啦，都係非常非常之熱啦，好似泰國啊、馬來西亞咁啦。咁第二樣嘢咧就會覺得，喂，新加坡喺東南亞喎，係咪？喺我哋東亞人嘅諗法就覺得，喂，東南亞係咪一啲好窮嘅國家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對新加坡嘅第二個印象啦。咁呢啲就係我對新加坡嘅一啲刻板印象啦。咁但係咧呢啲刻板印象咧，係我一落機嘅時候咧，已經改變咗成個諗法啦。一落機嘅時候，我去到 Changi Airport 啦，見到周圍都金碧輝煌，我心諗嚇，東南亞國家原來係咁樣嘅，即係顛覆咗我想像咯。其實，因為我冇諗到原來新加坡咧係真係非常非常之發達嘅。咁一出境之後咧，都見到哇 MRT 啊嗰啲嘢全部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的士啊嗰啲全部都好方便嘅，的士甚至乎可以俾卡添喎嗰陣時。比香港更加方便。係啊，比香港更加方便啊！即係某程度上咧，其實係超越咗香港啦。我覺得新加坡，即係譬如係啱先提到嘅方便程度啊，等等嘅嘢咧，都係令到我眼前一亮嘅。我覺得如果你唔出國嘅話，你真係唔會知道呢啲嘢。冇錯。咁所以咧，出國認識多啲咧，即係用眼睛去探索一下唔同嘅嘢咧，係非常之重要㗎。咁就唔好俾書本嘅嘢局限到自己啦。咁而我咧，我對新加坡之前嘅印象其實真係冇印象，因為我冇嚟過新加坡嘅之前，同埋都好少會接觸到新加坡呢邊嘅一啲知識啊、一啲文化咁樣啦，所以我對當時嘅新加坡其實只係局限於呢個亞洲四小龍入邊嗰個其中一個小龍啦咁樣啦，但係其實對佢完全係零認識嘅。咁但係咧，當我嚟咗新加坡之後咧，先發覺原來新加坡經濟係非常之發達嘅喎。冇錯。係啦，同埋佢一啲基建啦、一啲法律制度啦，都係非常之健全嘅，係一個非常之發達嘅城市同埋國家嚟嘅。呢樣嘢係我完全意想不到嘅。加上咧，新加坡嘅樓啊係好易負擔到啊，而且空間都比較大啊。所以如果同香港對比嘅話咧，其實新加坡係一個更加適宜居住嘅城市嚟嘅，我覺得。同埋咧，我嚟新加坡之前咧係完全唔知道新加坡原來有4大呢個民族嘅喎。係啦，我以前會以為其實新加坡係可能華人同馬來人比較多嘅一個國家，其實原來入邊咧仲有其他印度人啊，同埋一啲 Eurasian 啊，或者其他外國人喺度聚居嘅。其實新加坡嘅國際化程度係比香港更加之犀利嘅喎。因為我哋之前都提過咧，如果你喺香港生活過，你就知道咧，絕大部分嘅香港人啊，我唔理你係買嘢啊，定係出去行街同朋友傾偈咧，你都用廣東話嘅。但係喺新加坡咧就唔同啦，因為你可能會遇到馬來西亞嘅朋友啊，甚至乎係印度嘅朋友啊。如果你講廣東話嘅話咧，咁死緊啦，冇人識聽你講乜嘢，大家雞同鴨講咁樣，係啦。咁大家通常嘅共同語言咧，就會係英文啦。冇錯，係啦。嚟到新加坡咧，咁當然就會講咗好多嘅英文啦。咁講得多英文咧，自然就比較流利咯。冇錯。咁講完我哋對新加坡嘅印象之後咧，我就分享下我哋新加坡發生嘅啲趣事啦。其中有一件咧係真係好搞笑嘅。咁當初一嚟到新加坡嘅時候咧，就唔係幾識揾樓嘅。咁我哋好似住咗1個禮拜酒店嘅都。係啦，就係1個禮拜入邊喺瘋狂喺度揾屋嚟租啦嗰陣時。因為當時我哋未嚟新加坡之前咧，我哋係淨係 book 咗好似3日嘅酒店啦，2-3日嘅酒店啦。因為我哋 assume 到我哋2-3日之內就揾到屋啦，但結果唔係嘅，原來好難嘅揾屋，同埋揾地區咧都好難，因為當時都唔係幾認識嗰啲地鐵站名啊，啲等等嘅嘢啦，咁所以咧都幾耗時嘅，係啦。然後咧我哋就喺度揾，喂，你住1個禮拜酒店，咁當然想揾啲平啲嘅酒店啦，係咪？咁我哋求其揾下。我哋當初第一次住嘅酒店咧就係 Chinatown 附近位置啦，係啦。咁咧，我哋知道我哋公司咧就比較喺東面嘅，所以咧我哋就嘗試揾東邊嘅一啲比較平嘅酒店啦。咁當時咧，我就發現一間酒店咧係非常非常之平嘅。係啦，就係周圍都有嘅 Hotel 81啊。係啦，咁佢咧就會喺吉蘭啦。係啦，喺吉蘭。而當時我哋咧係唔知吉蘭係新加坡著名嘅紅燈區嚟嘅。冇錯。係啦，因為去到一落車咧，就發現哇咁中國嘅。嗰個位係嘛？全部好似中華街咁樣喎。好多中國人嘅鋪頭啦，好多中華嘅美食啊。咁第一日就去到嗰個酒店 check in 啦。咁當時都冇乜人啊，見到 Hotel 81咧都幾靚啦，係嘛？都幾乾淨。個大堂同埋走廊都好乾淨，好似好靚咁樣。咁我哋入到去都，其實都覺得冇乜問題。後來去到我哋放低嘢，夜晚準備落去食飯嘅時候咧，係啦，就有問題啦。咁當我哋翻酒店嘅途中咧，因為我哋住係雙數巷啊，係啦。咁喺呢個新加坡紅燈區，即係呢個吉蘭入邊咧，係得10幾條嘅雙數巷咧，先會有呢個合法嘅妓院嘅啫。咁我當時就係住喺其中嘅一條巷入邊啦。
咁咧，我哋翻去酒店嘅途中咧，就突然間俾一個uncle 咁嘅男人啦，就叫我哋喎。咁我都覺得好好奇啦。咁點解無啦啦叫我哋咧？係啦，我哋三唔識七，係咪先？冇理由會叫我哋㗎。跟住後尾咧，先知道啊，原來記蘭嗰度係紅燈區嚟嘅。所以我諗起當初嗰個男人叫我哋咧，其實係想我哋入去幫襯。係啊，諗翻呢件事都覺得幾有趣，因為當時真係唔知道嘅，係啦。我記得我哋翻到酒店嘅時候，我哋有曾經做下 research 嘅，發生咩事咧？究竟呢個係點樣嘅區咧？咁我哋 search 完之後咧，都笑咗好耐嘅呢樣嘢。係啊，冇錯。所以大家如果嚟新加坡旅行嘅話咧，要注意下啦。係啊，新加坡牙龍即係記蘭嗰邊咧，某啲相信行咧係有合法妓院嘅存在嘅。咁當然一 COVID 就關咗啦，可能。係啦，咁如果大家就唔想住咁近啲妓院嘅話，就千祈唔好揀嗰度附近嘅酒店啦。但其實我哋住落嗰個期間咧係冇問題嘅，都好安全嘅，好舒服㗎，同埋酒店其實係咯，都幾舒服嘅。其實就真係冇乜大問題，只不過係嗰邊有紅燈區。如果有啲人係唔中意嘅話，就可以揀翻遠少少嘅地方咯。係啦。但係如果有啲人唔介意嘅話，咁其實平地，我覺得係抵住嘅。都抵住嘅，冇錯。係啊，咁所以嗰陣時真係救咗我哋一命嗰間酒店。好啦，嚟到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將來咧會唔會留喺新加坡度發展咧，或者短期內會唔會離開新加坡咧？咁如果係我嚟講嘅話咧，暫時短期內咧，我覺得我應該都唔會離開新加坡嘅。係啦，一嚟新加坡嘅生活環境咧係都幾適合我覺得。係啦，二嚟咧工作上咧都比較穩定啦，依家。咁所以咧暫時都冇諗住會離開新加坡嘅。咁我都係啊，其實短期內應該都唔會離開新加坡噶啦。咁但係長期嚟講，可能你話10年後、20年後咧，咁就真係大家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啦，係咪先？咁就到時再算啦。其實新加坡住落其實真係幾舒服嘅，講真。除咗天氣有時比較熱之外啦，咁其實生活上一啲環境啊，其實都真係幾正嘅，係嘛？即係對比香港嘅話，係冇咁大壓迫感先啦，首先。特別係一啲比較多嘅綠色植物咯，我覺得，即係出到街都舒服啲咯，個人。綠化比較做得好啊，即係城市入邊嚟講嚇。咁香港當然唔可以咁比較，因為香港其實好多森林噶嘛。香港其實比較好嘅地方就係比較多山峽。係啦，但係相對嚟講就係香港嘅城市入邊咧就會比較少綠化嘅地區咯，亦都比較擁擠個環境。同埋因為多山嘅關係啦，山多平地少嘅關係咧，咁就樓起上嚟咧就非常之困難。咁就導致就算好似新加坡同香港人數好似差唔多，但係唔知點解香港係逼到黐線嘅。因為新加坡係分散晒好咁多區，但係香港係集中晒喺嗰啲大區咯。咁所以呢個都係地理上嘅一啲不同之處咯。香港同新加坡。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仲有更加多嘅問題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嘅。係啦，我哋就會可能揾多集再答佢哋啲問題咁樣啦。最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係啦，記住 share 出去啦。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